我有低音嘅一首黃家強我細佬，再講一次我嘅鼓手阿榮葉世榮，我叫做黃家駒，我哋 Beyond 樂隊，咁喺度咧再次多謝今日到嚟嘅朋友啦，咁又多謝我哋唱片公司啦，贊助呢個演奏會嘅嘉士伯啤酒廠啦嚇，咁啊最緊要咧就係多謝今晚到嚟嘅每一位朋友，你哋好嘢！新年我哋會喺度開個更加大型、更加精彩嘅演唱會，1994年後見。OK。